大家好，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咁今集就係移民雞精班系列嘅第4集，而今集我哋就會教大家點樣去拎 MPF 啊。咁就住今次嘅 topic 咧，我喺我 Instagram Hong Kong to AUS 咧都開咗一個 Q&A，咁就收集咗大家嘅問題。咁包括咧係拎 MPF 有冇手續費啦，大概要等幾耐先成筆 MPF 可以拎得到。咁以上嘅問題咧，我係今集都會同大家一一解答嘅。咁由於我同我嘅 partner 咧係移民澳洲，所以香港政府咧都俾我哋係攞返 MPF 嘅。不過我就發現咧，好多人將清稅、宣誓同拎 MPF 呢3件事咧就 mix up 咗。其實佢哋係3件獨立嘅事，只不過喺拎 MPF 嘅時候，我哋必須要拎返 letter of release 啦，即係喺清稅完咗之後咧，佢就會發放一張 letter of release 俾你嘅。咁去咗民政事務處宣誓咧，作出呢個聲明，讀咗呢個宣誓紙之後咧，並唔代表你已經交咗拎 MPF 嘅申請，所以我就要拍多一條片，講翻俾大家知，究竟我哋做完清稅同埋宣誓之後，我哋點樣先可以真真正正攞到你個 MPF？咁詳細嘅清稅同埋宣誓教學咧，就可以睇翻我第1至3集啦。咁首先講下咧，究竟使唔使要 combine 呢個 MPF 啦？咁我自己個人嚟講咧，我就贊成。不過如果你冇整合你嘅 MPF 咧，咁你又唔使緊張，因為我就係咧有 combine MPF，而我 partner 咧佢係冇 combine 佢 MPF 嘅，而我哋兩個咧都可以成功拎咗 MPF。咁由於佢冇 combine MPF 啦，然後佢係有4個 account。咁連埋我嘅 account 咧，咁我哋總共咧係去咗5間唔同嘅 MPF 公司咧，去申請提取呢個 MPF 嘅。所以呢條片嘅後半部分，我哋亦都會公開咗我哋5間 MPF 公司究竟邊一間係最快最容易可以拎咗 MPF 嘅。咁首先我哋呢度咧就講下拎 MPF 咧要啲咩文件。咁當中包括你嘅宣誓紙、身份證影印本、passport 影印本、visa grant letter、letter of release。咁 letter of release 咧就係當你完成咗清稅之後，稅局俾你嘅文件。銀行卡影印本，同埋最後每一間公司咧喺提取 MPF 咧都會有一張特定嘅 form。咁你就一定要去返自己所屬嘅 MPF 公司，然後揾返呢張 form 填返去。職員咧係會收咗你嘅身份證、passport、銀行卡副本，不過佢哋循例咧都會對返你嘅正本，所以咧你哋一定要帶返你個 passport 同埋銀行卡。呢度提一提大家，有啲 MPF 嘅公司係需要預約去進行呢個提取 MPF，有啲咧就直接 walk in 就 OK。上到去職員咧就會幫你 check 返你啲文件係咪已經簽好晒名，同埋係咪齊。如果唔齊或者要補交嘅話咧，佢就會即時同你提出。如果初步認為冇問題嘅話咧，我哋就可以走得㗎啦。成個過程大概只需要5至10分鐘。咁我哋雖然兩個夾埋咧係有5間唔同嘅 MPF 公司啊，但係呢5間 MPF 公司咧，我哋都係俾翻以上嘅文件。咁我哋中途咧亦都冇再收到有 request 咧，要求我哋再補交文件。不過我亦都收到有網友咧佢嘅個案分享，佢就講翻佢自己拎 MPF 嘅時候，佢嘅 MPF 公司咧係要求佢出示翻海外嘅工作證明同埋咧住址證明嘅。而我哋好感恩咧，我哋就係冇補交文件底下咧，就直接批咗攞 MPF 啦。咁依家咧我就解答一下，究竟拎 MPF 咧需唔需要手續費？咁其實咧就中間冇收過任何手續費。但係咧，其實股市市場咧都係一啲波動啦、投資性嘅，咁所以咧你可能遞交申請同埋過幾日嘅時候，個股票市場嘅變化咧，亦都可能會同你最後收到嘅錢咧會有出入嘅。第二就係需唔需要整合 MPF？ 我相信睇到呢度嘅你可能都會有個概念，整合 MPF 同唔整合 MPF 咧有啲咩分別？分別就係在於你最後交 form 嘅時候，需唔需要去返4笪唔同嘅地方？咁在於我嚟講，我就覺得比較煩啦。
不過我 partner 就會覺得可能分散去唔同 MPF 嘅公司，如果某一啲 MPF 公司係比較繁複拎唔到嘅話，咁個風險咧就可以分散咗啦。咁我覺得大家就可以自行斟酌，究竟需唔需要 combine MPF。咁我覺得提取 MPF 咧，最重要都唔係整唔整合 MPF，係最重要我哋交齊文件。即使我哋可能去4笪唔同嘅地方，但係最後拎到 MPF 先係最重要啊。第三條問題咧，就係 MPF 會唔會係分批定係一次性咁樣發放嘅？根據我哋嘅經驗，MPF 嘅公司係以一次性嘅形式發放 MPF。第四條，拎 MPF 嘅錢係會用咩形式俾我哋？需唔需要簽收？咁我哋交提取 MPF 嘅資料嘅時候，我哋已經俾咗個銀行卡嘅資料佢，所以 MPF 嘅公司唔需要簽收底下直接過戶落我哋銀行戶口。而最後一條問題，亦都係最多人問我哋嘅問題，就係大概幾耐 MPF 成筆錢就會成功過戶？咁喺呢度，我先公開俾大家知道，我哋拎 MPF 嘅公司咧係有邊幾間？咁包括有富達、AIA、Bank of China、Invesco 同埋順安。咁我哋而家咧就公佈下，大概要等咗幾多日？咁就由我哋交表啦，到真真正正到我哋銀行戶口嘅日子。咁我同我 partner 咧都有富達嘅 MPF 公司，咁一個需要21日，而一個咧就需要30日。AIA 要等16日，Bank of China 需要13日，Invesco 景順需要24日，而最後嘅順安就需要14日。咁喺呢5間嘅 MPF 公司嚟講，我哋覺得富達嘅要求係比較嚴謹。咁我哋最後咧係要上咗富達前後總共2次咧，先可以成功去交咗我哋 MPF 提取張 form。咁點解咧？第一次嘅時候咧，我哋拎我哋張宣誓紙過去啦，咁佢就話我哋印出嚟嗰張宣誓紙咧冇咗最底嗰行嘅文件檔案 number 啦，同埋個頁數。咁佢哋就認為呢一個文件咧唔係一個非律，唔係一個合規格嘅文件。但係喺其他 MPF 嘅公司裏邊咧，佢哋冇 reject 我哋嘅文件，佢哋都會直接收咗。咁最後咧，我哋就要再重新印嗰張宣誓紙啦，跟住就再去民政事務處宣誓，之後先再上富達一次。戴翻個頭盔先，因為咧我哋嘅時間線分享只係得我哋2個嘅數據一定係唔夠大，亦都唔夠全面，只可以作一個參考，俾你知道大概要幾耐到先可以真真正正咁樣拎翻你個 MPF。如果你都跟住我哋嘅教學，然後成功拎咗 MPF，歡迎你留言話我知，究竟你用咗幾多日先可以拎翻你嘅 MPF。咁我哋今條片咧，亦都差唔多啦。鍾意我哋呢個系列嘅片，記得 like、share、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再撳埋隔離嘅鐘仔。我哋下條片就會教大家點樣 keep 返香港嘅電話 number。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